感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.0，一個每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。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哋嘅 Podcast 或者 YouTube Channel。你嘅支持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。各位弟兄姊妹早晨，歡迎大家收聽靈修 DT 4.0，我係 Daisy。咁今日咧就由我同大家繼續去靈修嘅。咁咧我哋今日嘅靈修經文咧就係馬太福音第12章。咁咧喺整個章節裏面咧都十分之長啊。咁但係咧我好想圍繞住其中一個重點咧同大家有啲分享嘅。咁如果大家可以嘅話咧，你都可以攞你嘅聖經出嚟，咁我哋可以一齊嚟睇。咁咧其實咧整個12章咧都有呢一個核心去連貫住嘅喎，就係咧安息日啦。咁咧多數我哋平時諗安息日就係諗我哋安息啊嘛，係咪就咩都唔做啦，即係可以休息下、攤下喺度啊咁樣。咁咧但係整個12章咧佢所表達嘅咧係好得意嘅喎，佢係講緊耶穌喺安息日裏面咧做咗啲咩嘢喎？係啦，咁我哋一齊嚟睇下，點解喺安息日裏面耶穌甚至門徒會做咁多嘢，同埋佢哋喺度做啲咩咧？咁樣嚇，咁咧喺12章嘅其實第1到22節咧，就係講緊佢哋安息日裏面咧耶穌同埋門徒做咗啲乜嘢，係令到咧某一啲嘅法利賽人咧係好有意見嘅。咁由第1到第8節咧就係講咩啊？門徒佢哋肚餓喎，佢就執起一啲嘅麥穗嚟食啦。咁你話咁執嚟食，咁食飽咁都好似係安息日會做嘢啊嘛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唞下食下嘢，其實都幾好啊。咁但係喺嗰陣時咧，你要執起麥穗咧係一個好勞動嘅事情嚟嘅嚇。咁所以安息日去執麥穗嚟食。咁咧好多法利賽人咧，佢覺得係反對嘅，即係因為呢個好似係一個做緊嘢啊，一個勞動嘅東西啊，係唔應該喺嗰日咧去咁樣做嘅。咁而咧我哋繼續落去咧，其實係同一日嘅事情發生嘅，即係仍然喺個安息日嘅狀態裏邊咧發生嘅。咁就係第9到第21節啦，就係咧耶穌去到嗰個地方咧，就醫治咗一個枯乾咗手嘅人啊。咁所以第二樣嘢咧就係耶穌去醫病喎。咁咧而喺第9至到21節咧，就係耶穌當下即係繼續嗰個時間段咁落去啦，就係耶穌咧去趕鬼嚇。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安息日唔係應該咩都唔做嘅咩？好似法利賽人佢覺得個安息日個規條係咁樣嘅喎，就係我哋唔準做嘢噶嘛，我哋要紀念神完成咗創造呢個世界嘅工作，我哋就要休息啦。咁但係你見耶穌同門徒佢哋做咗好多嘢喎，又勞動又醫治人又趕鬼，係好多嘢咧係發生緊嘅。咁弟兄姊妹，我今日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咧。其實我哋今日睇安息日同埋耶穌佢睇安息日，其實有啲乜嘢唔同咧？咁其實喺呢一度咧，你就會見到，其實法利賽人同耶穌去睇安息日咧，佢哋嗰個重點咧係好唔一樣嘅。法利賽人咧，佢睇安息日咧，佢係覺得，我係有啲規矩要守嘅喎，即係呢啲嘅規矩係大於人嘅需要。呢啲嘅規矩咧係如果你冇跟住嚟做嘅話咧，你係唔應該嘅。你冇跟住嚟做嘅話咧，其實你係有問題嘅。咁但係咧，耶穌佢去守安息日，其實佢有一個好大嘅核心啊，就係佢係咪仲係愛緊神、愛緊人？我哋係咪仍然以一個憐憫行前邊咧？定係我哋純粹咗今日係守安息日啦，我哋就乜嘢都唔做，哪怕有人有需要，我哋乜嘢都唔做嚇。咁所以耶穌其實佢係以一個憐憫咧行喺呢一個規範以先嘅嚇。咁所以甚至咧佢係喺安息日裏醫病啦，佢安息日裏面去趕鬼啦，釋放人得自由啦。佢係講緊一樣嘢就係原來我哋呢個信仰，甚至我哋守呢一個嘅律法，其實唔係要嚟限制我哋嘅喎，係反而係讓我哋有一個自由去完成咧神所感動我哋嘅東西嘅。弟兄姊妹又唔知道咧，你今日係點樣去過你嘅安息日咧？如果調翻轉，好似我哋今日喺現今嘅世代，可能安息日對我哋嚟講係星期日。
係我哋要守為聖日，譬如我哋要返聚會，甚至我哋喺教會裏面咧都有操練一樣嘢，就係咩啊？我哋聚會其實都有好多嘅服侍啊！我哋點樣唔俾嗰個服侍蓋過咗我哋嗰個真係嚟守聖日嘅心咧？咁如果大家留意返，其實喺3件事，即係我哋喺門徒同耶穌喺守安息日嘅呢3件事嘅裏面咧，有一個好得意嘅主軸嘅，就係門徒佢哋所做嘅嘢係咩？佢哋係讓自己飽足，而耶穌咧所做嘅事咧係用佢嘅憐憫去使別人嘅嗰個身體上邊得醫治，甚至咧使嗰個鬼咧係要趕出去。其實咧呢3件事咧嗰個性質好唔同啊，係咪啊？門徒佢哋係人嚟嘅，即係同我哋一樣係一個好普通嘅人。我哋能夠做到嘅嘢就係我哋真係去執，用我哋嘅勞力咯，係咪啊？用我哋嘅勞力去執嘅嗰啲嘅麥穗去為自己去食。咁但係弟兄姊妹，而耶穌咧係用緊佢嘅大能同埋權柄咧去憐憫、祝福、醫治咧呢啲佢見到有需要嘅人。弟兄姊妹啊，我想鼓勵你咧，就係我哋今日過安息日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係用緊我哋嘅勞力啊，定係我哋係按緊耶穌嘅大能去憐憫，甚至去幫助我哋身邊嘅人呢？如果我哋今日係安息日嘅時候，我哋聚會嘅時候，我哋返教會嘅時候，我哋見到好多人有需要，我哋仍然用緊我哋自己嘅勞力去幫助佢哋嘅時候呢，可能我哋都真係會 burn out，甚至我哋唔係好明白咧，安息日其實真正嗰個意義係啲乜嘢？就係我哋係要依靠呢個安息日嘅主啊！當我哋見到身邊嘅人有需要，我哋要憐憫嘅時候，我哋並唔係用我哋嘅勞力去滿足人哋嘅需要，而係我哋會諗，主啊，今日你喺我哋嘅前邊，我哋用你嘅權柄，用你嘅能力，使我哋有能力，使我哋可以服侍。喺最後嘅章節裏面呢，耶穌就講喎，邊一個先係我嘅家人呢？咁佢哋其他人都話，就係你嘅媽媽、你嘅兄弟啦，即係同你有血緣關係嘅人啦。呢個係個 fact 嚟噶嘛，呢個係無可推諉，係咪？咁但係耶穌佢卻話，凡遵行天父嘅旨意嘅人，佢哋就係我嘅家人，就係我嘅親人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體會就係原來好多嘢嘅真正意義係在於神啊！真係，不論我哋今日點樣睇安息日，我哋以為係乜嘢都唔做，放低晒所有嘅嘢。原來神又係將憐憫關係放喺呢一樣嘢之先。不過我哋要嚟靠佢去做呢樣嘢，唔係靠我哋嘅努力。哇！當我哋以為，甚至係講到關係啦，係呢啲無可推諉嘅東西，有呢個骨肉關係就係你嘅親人啦。原來喺神嘅定義裏面，我哋同主嘅關係、屬靈嘅關係係可以勝過呢個骨肉嘅關係。最重要嘅係我哋要遵行神嘅旨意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今日咧好想鼓勵你，就係讓我哋更多用神嘅眼光咧去睇我哋身邊嘅東西。我哋繼續喺聖經嘅裏面，喺真理嘅裏面咧去明白更多。原來好多嘢真係唔係一個表面嗰度嘅。我哋需要更多喺神嘅面前謙卑，並且求一個智慧，求一個謙卑嘅心咧喺我哋裏面去明白我哋呢個信仰更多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一齊嚟禱告好嗎？係啊，天父讚美你，多謝你，主啊，因為咧你係設立安息日嘅神，並且咧你係喺安息日裏面咧你會工作嘅主，所以主啊，讓我哋甚至喺安息日嘅裏面，我哋見到人有需要嘅時候，主啊，我哋唔係諗要點樣去滿足嗰個需要，但係主啊，我哋係依靠你，依靠呢個安息日嘅主咧，去回應人嘅需要，甚至咧回應我哋裏面嘅需要。係，所以主特別咧去祝福我哋有服侍嘅弟兄姊妹，神啊，即係俾我哋將你咧放喺我哋嘅服侍之先，將咧神啊你嘅真理，神啊你嘅話語咧放喺我哋勞動以先。係，所以主啊，俾我哋有智慧，俾我哋知道咧原來同你嘅關係咧，好多嘢唔係喺表面嗰度，而係喺更深嘅關係裏面。所以主啊，俾我哋得着呢份咁寶貴嘅關係。所以主多謝你，讚美你，祝福我哋今日嘅工作，今日咧整天嘅事情都喺你手嘅裏面。我哋以上禱告交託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多謝今日大家嘅收聽，拜拜。